就係我要去香港咧去做我今日要做嘅任務，去探索下人情味嘅答案。咁其實咧今日咧我期待咗好耐㗎啦，中間咧有好多嘢咧仲未解決嘅，咁加油啦，努力啦，係咪？咁樣咧，嗱而家第一個任務咧就係睇下幾點鐘先，即係而家咧係8:10啊！原來到咗咯 ！Hello，啱啱我就錄緊咋 ，Hello。咁咧而家咧我哋就要攞船飛係嘛？幾點鐘而家？而家8:9好似。幾點鐘船？幾點鐘船9:9啊！我哋不如去食嘢先啦，上面有 M 記啊！好，我哋學你上去 M 記啊！我哋講下嗱，你啲人，你知唔知今日係我 friend 啲人？係啦，知唔知我今日係要做到咩啊？我哋今日要去揾啲人嘅。係啦，去揾啲人嘅。係。我哋去揾下女校長啊，明哥啊。係啊，你知啊？我哋今日咧，其實咧，我啱就講到話，我要揾答案嘅，去揾一個人情嘅答案。冇錯。首先就係去睇下啲人係點樣做嘢。咁我哋而家就去食嘢先，就係咁。而家咧去到9:9，結果我哋本身係提前嘅，但係咧提前到而家咧都仲未上到船。9:3後補，再後補9:半，而家係9:9正式搭船啦。我哋終於可以等船啦，可以等船啦。好啦，而家我哋嚟到香港啦，係啦，我哋而家咧就要揾啲針先。呢個故事教訓你咧，帶卡唔緊要，帶埋針。呢度全部都旅行社嚟㗎。旅行社，咁旅行社借針啦。問下先啦，問下唔知身體好嘅。你好啊，唔該，我想問你有冇 iPhone 嗰啲針可以借一借？俾呢個你啊，自己咪攞，自己咪攞。唔該你，唔該晒。好，拜拜。香港人幾好啊，香港人成日話香港人唔好啦，香港人好好啊。呢個都半個香港人啦，原來係。半個一半。喺香港出世嘅呢個。我而家係吉野家。係啦，吉野家。吉野家咧，我都幾中意食嘅，因為咧吉野家犀利嘅地方就係澳門冇。你睇下先，食咩好咧？我陣間咧就知道咗張卡之後就去深水埗啦。我哋知係深水埗咩？元朗，但係都係先要都深水埗先。OK， 深水埗再去元朗。我啲唔識路嘅孩子係不斷去尋寶。OK， 我哋食嘢先。我已經將我哋嘅全名改咗名啦，叫做超時空定向團。係啦，我哋專登遠赴鹹水海啊！係啊，我嚟啦！我哋先拍一張一個叫咩自拍一張先，係先。我哋諗住 po 個限時嗰個動態。唔得人情味。不過其實我哋啱啱一到埗已經揾到嗰個人情味啦。係咯，真係好似話啊！點解咧？即係譬如我哋啱啱咧諗住話即係到埗啊嘛，好似啱啱咁講話要去嗰個旅行社啊，或者去七仔度揾嗰個 iPhone 針噶嘛。咁我哋咧就啱啱顏姐就話不如去旅行社問下。咁其實我本身咧都覺得冇乜可能。跟住咧顏姐話你試下先啦咁樣啦。跟住咧我就都係雖然個旅行社係冇嗰個iPhone 針啦，但係咧原來佢哋提供到第二個方法，原來萬字夾都可以喎。但係即係我覺得首先唔係問佢哋肯唔肯借嘅先啦，即係唔係得唔得先啦？但係我覺得問題係佢哋即係冇諗咁多，就話直接原來有呢個方法可以用嘅，即係會好樂意咁提供方法俾你哋咯，即係俾其他人啦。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有人性味嘅做法咯。我記得佢好主動添喎。好主動，即係佢就算同人哋傾緊偈咧，都會幫我哋咯。係啊，我覺得好犀利，即刻我覺得佢即刻就轉身就去攞啦，我覺得好犀利，所以就我哋大家答案未係個馬蘭一個好嘅開始啦。好耶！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深水埗啦。
跟住即係嗰個車程咧就比自己想象中快好多啦，應該快咗好多啦。咁咧預1個鐘啊嘛。係我哋預1個鐘嘅。咁我哋而家就去，揾到電梯啦，我哋揾到電梯上去啦。咁揾完電梯之後咧，我哋就會去揾深水埗明哥嗰間鋪頭嘅位置，跟住咧就先決定去邊一度。係啦。睇下先。哇！呢間20蚊件㗎。好犀利啊！呢嘢，深水埗果然係平。唔係我哋話唔可以咁樣嘛，我哋話唔可以出聲啊，係正常嘅，一齊都正常啊。嗱，你買到近北河街啦，近北河街，即係冇。嗱，近呢個地圖地產咧睇咧，鴨寮街同埋北河街咧係黐埋嘅，即係對面就應該唔係北河街啦。對面就唔係北河街。我哋要知道細咧，我哋應該要，我應該嗰度係北河街尾。都好特別，即係你第一次咧拎住個高號咧咁樣影自己咧，跟啲人又望住後面嗰個芒咧，嗰個感覺係幾有趣喎。福建葫蘆，你覺得你要揾幾耐啦？我諗啊，半個鐘以內應該到㗎啦。但係我見到啊，即係我 search 嗰個維基百科咧，阿明嗰張相咧，係有呢啲嘢小綠屋嘅背景嘅，即係我哋應該就唔喺嗰邊啊，唔就係呢邊啊？係啦。我行翻嗰度。係。哦，行過地達之後過3個街口，然後轉左。係啊，揾到啦！咦，咁我哋識咗咧？邊度係啊？我哋有呢個。揾到啦！北河同行。佢仲有免費補習啫嘛。係喎。都好喎。跟住我哋睇下佢個飯賣幾多錢先。28蚊喎。午市快餐28蚊，咁其實而家香港而家呢個。仲有奶茶飲喎。係咯，而香港而家喺上面講其實都好平嘅。呢個就明咗啦。係啦，我哋今日咧我哋而家睇翻先，而家係12點5個字19秒咁樣就一陣間我哋就嚟揾阿明哥傾偈，仲有5個鐘。好啦，嚟到元朗自設嘅大工場附近啦。你睇下幾靚！哇，點餵嘢啊？呢個係意外收穫嚟嘅，呢個風景係。我哋而家去緊邊啊？我哋而家喺嗰個元江村。咁我哋咧呢度其實叫百香路，即係別卡啲 friend 嚟嘅。別卡啲 friend 嚟嘅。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去女校住嗰間學校度嘅。睇下係咪真係可以有幸地見佢一面啦？係咯，真係可以傾下偈就最好啦。如果而家咧，我都坦白講，我而家都擔心緊會唔會陣間會狗追我哋啊？因為嗱路啊得一條啫，而家係啦。照道理咧就咁直行係㗎啦。係啦。事實上係咪咧？我就都係嘅，我諗。都係直講啦，都係直講啦。係啊。好啦，咁咪俾大家跟蹤下我哋嘅。我嚼聲。咦啊！我哋有狗已經咁快，已經話等咗你好耐啦。即刻跑。心想事成。係唔似有學校喎，你睇呢樣。就係咁樣先特別啊嘛！你就係唔似有學校咁先特別啊嘛！當你感覺到係有學校，咁就唔叫學校啦。咁就唔特別啦。係啊，咁就唔叫學校。我真係估唔到係咁樣有學校啊！路啊得一條係咪？咁左定右啊？前定後啊？路啊得一條嘛？路啊得一條嘛？你話啊？你話路啊得一條嘛？路得一條咧。你好。你好。元江幼稚園喺邊度啊？係啊。直上一路經過嗰個咧，經過個公園，有個公園嗰時，再前啲嗰間廟有嗰間公廁嗰一個位置就。即係直行見到公園過少少。過少少有個公廁，
公廁。咧再前少少就係啦。唔該你，唔該你，唔該晒你，唔該晒你，拜拜，身體健康，身體健康。係啦，我哋而家係真係有緊咁嘅嘢嘅，都係旅行團嚟嘅，我都見到旅行團。我哋而家係比較係應該佢哋已經知晒所有人嘅，唯獨係我哋係一個不速之客係外來者嘅。外來者佢哋都好驚。啱啱都見到有開門咁望一望嗰啲。係佢哋會唔會覺得係其實我哋咁樣咧，我哋細聲少少，我哋行過應該冇問題嘅。我哋將我哋嘅步伐咧放慢啲咁樣，我哋都盡量冇打攪我哋啦。前少少見到個公園，公廁係啦。路我得一條咧。路我得一條咧，咁我問你啦，就係啦，啲人係啦，路我得一條啫，係公園。上去先好。我哋。我係咪要揾個公廁先啊 ？Hello。我哋繼續揾我哋嘅。Hello。好甜啊！揾到啦 ！Hello。拜拜。Hello。係走先啊！好得意啊！都出唔到去喎。我咧，如果就我個女又咁樣咧，阿 Tracy，我諗咧，我以後會準時翻屋企。準時翻屋企。超得意啊！哥哥，哇，心都用咗。喂，啊你諗翻立啊，諗翻個。係啊，佢好驚嗰啲喎。係驚嘅。你仲咁遇到？跟住個女跟住行過嚟咁樣，好危險嘅。咁啊，但係我而家見翻正題先。我想問，驚唔驚而家？我好驚。咁我應該點樣介紹自己咧？如果要介紹自己，我哋而家要好好咁介紹自己係咪？你好，我哋係。你實在緊張。係，等你好差。如果冇開點算啊？今日星期日。今星期日咧？今星期六。啊，好緊張啊！佢。我先，通常都閂嘅門口，好少唔閂嘅。都係啱嘅，都啱嘅。我好緊張啊！我哋先嚟探嚟揾嘢，要揾人先啫。但你唔可以睇先喎。我就咁睇一睇我哋側邊先。都熄咗燈嘅。係啊，會唔會騷擾到佢哋咧？你睇下先，睇下，其實感覺上面咧都幾溫馨。我真係覺得，我雖然覺得感覺上冇乜人，都試下馬鐘啦。有，鐘我見到。我哋緊張啫。好啦，我哋揞啦。開門口我哋揞。後面嘅的士開咗。睇下先，原來係開啟時間咧。今日幾點啊？而家幾點啊？而家應該1:08。應該開咗。今日星期日啦，我哋揾翻啱啱嗰日爸爸好唔好啊？
星期日咧當然係有自然係唔開㗎啦。咁我哋係唔記得呢一點嘅。咁唔緊要啊，其實我哋都可以好清楚咁樣見到下面嗰間學校係點。真係好細間咯。好細間，但我見到有啲田地啦，即係有啲少種植嘅地方。咁其實呢個係我覺得，即係佢有佢嘅特色喺度嘅，就唔似一般大廈全部都係石屎地啊咁樣，同埋係咯，即係咁我嚟講，如果我係揀呢啲學校嘅話咧，我會中意啲學校，因為點解咧？隔離就有個好大嘅公園喺度啦，跟住同埋即係我感覺上其實佢哋啲鄰舍咧係互相認識嘅，即係就算有個我知我哋咁樣冇得行嘅，佢哋都知道我哋唔係 hello， 佢哋都知道我哋唔係呢條村嘅人。係啊，即係我覺得嗰個關係咧連埋一齊，我覺得重要啲咯。好得意啊！你個女。我哋遇咗一件咧完全估唔到嘅事，一個其實都唔係估唔到嘅事，係常識嘅事。就係簡單啫。幼稚園星期日係唔開㗎嘛？正常我。啱啱就係咁樣俾人哋話正常我呢件事咧，就令到我都耿耿於懷咗。係啊。即係證明呢件事真係大家講，中學星期日唔開。幼稚園星期日都係唔開㗎，希望大家學識啦，咁就記住星期日唔開嘅真係幼稚園。而家去邊度？而家我哋翻深水埗識堂。社區中心星期日開啊嘛，正常啊嘛 ，make sense 啊嘛，係嘛 ？OK， 好啦，哇，攰啦，今次真係攰啦。我發覺我哋都由朝早開始就不斷喐動。移動係啦，就係我哋嘅哈爾移動咧，就喐到我哋而家就有啲攰啦。我哋而家喺邊啊？西食堂，社區中心。係啦，呢度咧就睇下自己睇個勢咧，自己都應該係啱㗎啦，今次。如果唔啱咧，都擇勢嘅。係咯。但係呢度好多人。不過咧，深水埗有好多護老院啊、安老院啊咁咯，老人院啊。都係，不過唔知係咪就啊？澳門好似少啲喎，佢有啲私營，佢不過似。Good Angel，我哋其實到咗嘅。講緊咩啊？停止浪費，解決飢餓。即係係咪我哋需要預約？咁啊？咁我哋有冇預約過？我哋冇，我哋唔係會員，我哋睇啫嘛。哦。終身義工喎。但係其實咧，我想講佢呢度咧，3樓就係嗰個中心咯。係啊，問下啦，我打電話過去啦。我食先，而家啲攰啊。係。證明咧，努力。呢個故事教訓你咧 ，make sense 還 make sense。有啲嘢都係試下先知。好。31182348。但係深水埗俾我嚟講就係一個較為寧靜啲嘅地區，同一般佢人流都唔夠嗰個旺角啊嗰啲咁多咯，但係都有啲學校係真係學校。我而家睇下電話打出嚟。上面有人嘅，但係就即係平時每一星期三嘅時候會影。呢度係星食堂社區中心，我哋嘅辦公時間係上午9點至下午1點及下午2點至6點。請於辦公時間內致電本中心，或者喺嗶一聲之後留低口信。多謝。咁咧，我覺得係咪有關常識事咧？
2點至6點啊！係今日星期6日就休息啦。喂，嗰個廚房咪就啱啱3門嗰度啊！即係個廚房就係我哋啱啱3門嗰度。我哋唔係廚房，我哋唔係中心。你好，明哥，我想問咧，識食堂社區中心咧係平時會唔會開㗎？哦，即係而家唔會開嘅。哦，唔該晒你。哦。都係常識嚟嘅。都係社區中心星期日咧都係唔開嘅。星期六啫嘛，星期六都唔開嘅，係1至禮拜5嘅啫。哦，咁係興奮嘅，咁我哋知唔知我哋話順利咁？係咯。咁呢個咧就係嗰個識食堂嘅廚房啦。咁啊，咁明哥一定有約嘅，放心，我哋都一定會同埋㗎。呢度啲嘢翻去嘅。呢度啲嘢翻去嘅。但係就原來就同大家講就係我哋可以係啦，我哋會繼續努力㗎啦。係啦，因為原來第一樣嘢我哋要知道嘅就係原來星期六日香港嘅社區中心啦、學校啦係唔開嘅。都 make sense 啦，係咪？係我哋問題，都係我哋攞咗澳門嘅嗰套，澳門都唔開㗎。澳門係喎，澳門都唔開。除咗 YMC 啊嗰啲地方會開，正常都唔開嘅。係我哋多心嘅啫。好啦，咁我哋去明哥度坐下啦，攰啦，好啦，攰啦，真係攰啦，要坐啊！好啦，我哋加油努力，好，拜拜。犀利！我哋而家去到間社區中心度，會突然間我哋突然間有個機會做義工。我將我哋經歷咧，想拍咗個紀錄片咁樣。因為你介唔介意我哋多陣時可能我哋會專在我哋主角嚟嘅，睇下會唔會可能都會有機會獵過嘅。我哋唔係會錄佢哋嘅。係啊！我叫佢幫手搬嘢啫。係咪啊？我哋大概我都想做可能4點9就去到嗰度就得㗎啦。因為我要等緊車。有冇啲咩幫到手咁樣？好啊，暫時因為其實我哋就下晝，我哋星期六下晝都係 off 㗎啦。不過今日佢有個好好嘅人啦，打嚟，喂有4版嘅奶粉就攞唔攞到？咁我哋通常 OK 嘅。咁如果有食物之後咧，嗰啲人點樣攞？我哋呢度咧，我哋就係以一個會員制，咁我哋一個自負盈虧嘅一個機構。好多似啲咁咪以社企嘅模式咯。係啦，又唔係算社企有啲唔同咯。我哋都係一個 NGO 啦，咁我哋就係自負盈虧啦，有啲嘅自己揾資金啦。咁我哋主要咧就幫翻深水埗嘅有需要嘅家庭。但係點樣揾到資金？譬如話，如果唔攞政府資助，其實自己都要出糧，唔知點樣點算啊？可能都係同一啲商界嘅合作。咁有商界嘅錢，如果就比政府容易好多。政府可能你要寫一大集嘅報告書，可能你要特登要請個人翻嚟，淨係攞個錢。但係穩定嘅咩？如果係商界嘅話，商界你要同佢合作咯，你要交翻一啲，可能商界淨係要一啲嘅。你俾翻啲相或者俾翻啲嘅文件，但係你就唔使好似政府呢樣一大串嘅文件你申請之後又要話俾你聽，又爭好多嘢咁樣。我哋同商界咯，咁商界好多嘅人落到嚟見到我哋真係落手落腳，咁有唔同頭先嗰個女士就係我哋個 founder，咁好多嘅人落嚟西會食嘅時候，每一次都見到我嘅老細。落手落腳，一陣佢都會搬嘢，佢俾我梗係落。咁如果你老細咁落嚟咧，你做佢下屬咧就要俾佢更加落嚟啦。所以係一個好嘅推動。我哋做翻附近呢個街坊啦，有需要嘅嗰啲嘅低收入啦、新來港人士啦、攞綜援㗎啦。咁我哋主要就係做一啲嘅叫做環保嘅工作，其實。收集一啲環保工作環保例如嗰啲奶粉啦，即係而家嚟緊4版奶粉，
可能我哋唔收佢咧，咁就去呢個堆填區檢嘅。但係唔怕食安嗰啲問題唔怕。咁當然佢哋要首先要 guarantee 嗰個 expiry date 過期我哋唔收啦。咁亦都我有同其他一啲嘅 food bank 合作，咁佢有啲大酒店啊、四季酒店都係我哋一個 partner，美心啊、山崎啊，咁總之佢嘅使用效期 OK 嘅，咁佢送過嚟咯。因為如果佢自己做開食物都唔 OK，最終可能就查翻嗰個根源，佢自己都會有。我想問當初咧，係你哋想搞啊，然後再揾佢哋咧，佢哋想當係開頭可能我老細一個人做嘅時候，就同美心合作，咁攞下啲麵包，每晚收工就係攞第二朝早派。咁啊當然搞下嘅時候，咁好多人就會望住上嚟，咦，好似你哋會收呢啲嘢啊，係我又去得到嘅時候，咁咪越嚟越多咯。啱嘢咧嘅。因為點解我揾識食堂咧？其實我係澳門自己五個學生咧，都係冇機構嘅情況下咧，做一啲嘢嘅，就係做一個關於澳門嘅一個都係呢個社區飯堂，就係叫啲餐廳咧去贊助我哋去一個飯堂嘅形式去同食一啲有需要嘅人。有幾多啊？就係我自己搞嘅一個專業咧，不過就係有啲大家我等你做嘢先啦。應該都可以。你講咩先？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特別啲啦，就去到間叫做啟愛共融社區中心。呢間中心呢間中心特別啊！呢間中心咧就係咧都係一間自負盈虧嘅 NGO 啦，就自己喺商界度咧去揾到一啲資金過嚟，就都係做多啲環保同埋一啲專業食物嗰邊嘅一啲嘅工作㗎，咁係啊入面就做咗啲特別嘅嘢，咁都特別喎，我覺得同做四力堂嗰度差唔多啊 feel 喎，係啦，咁就自己裏面就睇下會有啲咩嘢啦。我哋都因為嗰度咧係有啲服務對象喺度，所以你就未必可以錄到啦。所以就我哋未必可以錄到俾大家，但係之後會講翻啲感受俾大家睇嘅。陣間做完義工再同大家見。好。係啊，喂，點啊？啱啱做啲咩嚟啊？我哋手攰唔攰啊？我好遠咯對手而家。睇下先，望你手嗰啲。哇，紅晒啊！紅晒啊！啲手，睇下，紅晒啊！你啱啱做啲咩嚟啊？我哋啱啱搬埋嚟。係啊，我以為奶粉咯，我以為四餅奶粉仲要人搬咩奶粉好輕嘅啫。四板奶粉啊！係奶粉啊，唔係奶粉啊，係奶，即係跟住望住，哇！我原來啱啱咧，其實啱啱話咩最後人情味咧，啱啱講。可能佢講話收嗰個人工咧，我知道唔係咁好嘅，唔係咁高嘅，真係喺澳門嘅低，哇低好多。同埋就係佢呢個堅持喺度做一啲佢哋認為啱嘅，我覺得係嗰種行動。同埋我有冇見到咧？佢哋築成咗一個河流，係嗰條引河，跟住咁運落去咧，我覺得個感覺。大家就3、2、1，哇！嗰刻咧係。其實我幾感動㗎，同埋我覺得佢哋係真係，即係我喺入邊啦，我見到佢哋一邊運咧，即係一邊笑。係啊，我講下，我喺出面啊。係，即係我啱啱入邊咧，佢哋運咧係運每一箱奶粉咧，即係我哋其實入邊咧係有啲多咗嘅人嘅，即係多咗。譬如我哋有一條人力河喺度咁樣啦，跟住有啲人企喺出邊咧，佢哋都會好踴躍咁又翻嚟幫翻嗰條河。即係唔係諗住卸貨嘅，係諗住點樣？係咪卸貨？點樣入去幫手卸貨嘅？跟住同埋佢哋每落一箱貨都會係即係有個笑容出翻嚟咯。我都笑緊。係啊，你話。真係我覺得嗰個就係我見到咧嗰種係幾一條心，我就係我識唔識講嗰陣咧，大家即係話 stand by 嗰種咧，嗰種感覺我覺得係我組織唔到啊，但係嗰種我諗呢段係長時間先有，即係你冇可能即係譬如我哋好似我哋咁，我哋唔識咁樣行到佢，跟住都話你企嗰個位，你企嗰個位咁幫佢就係，即係佢哋有一定嘅經驗同埋，即係佢哋啱啱有個好賺到嘅同我講啦，話佢哋80人都係記得住嘅，
即係佢哋話佢其實每一個人都有佢家學啊嗰啲嘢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啲咪人係咪？即係其實佢哋話都係你可以唔需要做嗰啲嘢，你唔需要去可能你有啲嘢想拎過嚟，跟住你就去收，跟住就一定要收嘛。嗰識來你本身放假，但係佢哋都為咗可以令到一啲即將唔要但係有用嘅嘢咧，佢俾一啲夠需要嘅人都會願意放假都翻嚟繼續幫手咯。即係我覺得。有心就係啲人呢啲咪就係，我就係想要我組織唔到啲人就幫我組織到咯。有心就係咁嘅樣咯。我哋有同一種體會啊。係啊。好啦，咁跟住我哋而家仲有大概1個鐘，唔夠1個鐘，唔夠1個鐘嘅。我哋可以 hea 一 hea，然後就而家係去明哥邊再嚟多次。好，咁我哋就陣間再見啦。陣間再見啦。拜拜。係啊，我哋咧嚟到啊。係啦，我哋啱啱咧就淨影頭，我哋會去天橋底咯。係啊，我哋會去即係點講咧？我以為派飯咧係正門口嗰度。係咯，我以為係呢啲咯，唔係親身去嘅。咁跟住我哋又唔使交通工具。係咯，都特別嘅。我哋都冇咩經驗值。即係大家都企得好似準備去做義工咁。係咯，但係佢話4點半啊嘛，而我自己就真係停留喺一種下午茶時光。我啱啱又話可以過嚟食下下午茶呢個估唔到嘅。呢個時光係開心嘅時光，我哋偷瞄一下，得唔得？偷瞄，你都唔介意？偷瞄下。得啦，嗰秒鐘大家知啦，咁就1秒鐘嘅。唔該晒，唔該。我哋咧結都完咗之後就講咗會知嘅，講咗會有分享。我哋呢時光咧就好自私嘅，就冇諗住公開咁樣就有得嚟撐兩個下午茶。晏啲見，拜拜。佢話可以啊，但係就唔好錄啲細嘅，同埋唔好錄啲錄粗字。係啊，我翻屋企嘅。咁我就帶上我到。我估唔到我哋都有錄，我哋唔使揸機。辛唔辛苦啊？唔辛苦嘅，其實都自己都幾期待呢啲畫面。係幾期待？我第一次做義工啊，係咪第一次做義工啊？咁我良好啊嘛。你睇下。我做咩？你做乜快？啲汗幾大粒？可以減肥，又幫到人。你哋畢咗幾多個飯啊？今日？哇！唔記得啦。 400個啦已經。400個啦，我有份整啊。200零個啦。200零個，好嘅。200零個。大哥你叫咩？點稱呼啊？我馬仔又叫。馬仔啊，馬仔做義工添啊。係。標上。係咪 Betty 啊 ？Katie。係啊 Katie。啊，咁我係咪？佢唔係啦。嗱，你可以講解下啦。講解下就係因為其實咧，而家咧我哋咧本身就嚟香港咧，就希望可以見下澳門人嘅人情係啲咩嘅。香港，咁就可以睇下有冇機會帶翻澳門咁嘅。今日都好開心啦，真係可以試咗啲體驗多啲嘢，希望呢種體會可以話俾澳門嘅人聽，就其實都有啲嘢係仲係呢個世界存在。不如講下北飯有啲咩技巧？北飯有犀利啦，其實平均就2至3殼，跟住咧就係忽落中間，唔好忽落邊度，因為咧側邊咧會黐住啲飯。係啦，之後就俾啲人補充。定我幫俾我。嗱呢個咧，呢個真係呢個係個 Yan， 阿 Yan 啊，真係呢個經驗值高啊，同埋二姐後面啊，升晒級㗎啦。係真係二姐真係啊，真係北河同行點可以唔執佢啊？唉，真係。呢啲咪最想要嗰啲掌聲，覺得咁多獎，係就係呢啲嘢啦，唔識講就係呢啲嘢啦。大家唔好睇喎，喺度試食嗰啲。好嘢！唔係啊，好啦。耶！係咪試食啊？真係試食啦！堅係試食啊！咁啊，我係澳門㗎 ，Hello 你好啊，你好啊。
嗰邊嗰啲人買嚟啊？咩啊？澳門嗰啲升名啦，澳門有冇過嚟試食啦，過嚟試食。澳門冇喎。好似有幾個新嘅。最出名嘅滷水雞，就係我哋啊！上嗰次嘅嚟過話，呢個素食嚟㗎。係啊，佢都想，不過我想睇下你哋點樣，有冇啲參考到可以翻去。係咯，最主要係你哋要有一間店鋪願意做，係咪啊？有先要。咁你因為好似我哋而家嘅形式咧，就係我哋用廉價供應啦。咁你好多人嚟幫襯你㗎啦嘛，咁咪做啲生意可以做到自負盈虧。咁所有嘅事務咁咪可以派晒出去咯。咁而家留翻行政費啊嘛，我哋而家目標就要改善個社會企業。咁明哥，我想問，我陣間出埋去街度派埋飯，即係我唔可以再同你傾下偈。得再分享翻。好嘛。嗱，如果因為其實我都係會錄影嘅，想遲啲俾啲人知道多啲，就係啦，就實在佢講嘅。如果你唔介意嘅，我都想錄。好啊。咁我就聽翻嚟先啦。好。我要落地嗰個，我哋都可以錄下佢。係啊，傻㗎。你唔到。呢個社企創意研討會邀請我落去分享，我就講，我喺呢段時間了解過香港嘅社企，好多知名。咁多位大家好啊！終於又見面啦！係啦，已經係夜晚啦，俾大家睇下先。睇先嗱，夜晚啦，呢度係夜晚嘅深水埗啊！咁我哋啱啱咧就完成咗嗰個派飯同埋同明哥吹水嘅，唔係呢，就係聽佢分享嘅。咁都好開心，又可以揾到一個同明哥獨處相傾偈嘅時間。我啱啱其實同一時間有好多嘢震撼到我，因為我覺得明哥去露宿者裏，佢將每一戶咧有幾多人，佢都知咯，同埋佢係去令到好似村長咁樣咧，人都可以傾到兩嘴，同埋佢啲義工咧係成個系統係好有組織㗎。即係佢會譬如我哋啱啱試過北飯啦，咁我冇試過親自去送飯。我覺得北飯譬如佢哋會真係會細心教咯，跟住我哋譬如我哋北飯咧，不得嗰啲草咧，佢哋唔會話。係啊。好有耐心去真係，即係嗰啲核心成員咧，即係好有耐心咁教啊，去講話應該要點樣做啊咁嗰啲咧，我哋會即係見到其實一個義工就應該要咁樣，即係我覺得我今日所做嘅嘢係真係非常之有意義。我覺得之前嗰啲都唔係啊，已經。譬如你話賣旗咧，真係賣完係啊就有㗎啦嘛。但係今日你係真係見到有班受服務者啦，佢真係去排隊過嚟拎一啲嘅物資啦，即係我覺得我成日係冇一刻係浪費過咯，咁樣即係我都會覺得係由今日兩個義務，即係因為兩個義務都係雖然我哋好似係好似係好大班，即係都係同一班㗎，係都係同一班，即係唔係佢哋係我都有種感覺係成個深水埗係萬名不如見面，即係佢哋係動員晒成個。即係佢哋係互相去幫嘅，同埋嗰種係感覺上你唔覺得就係佢嗰種係好忠心啊，唔係佢唔有心咯，佢唔覺得係啲乜嘢，佢唔覺得係啲乜嘢嚟，係長期咁樣推住呢樣嘢行㗎。即係譬如我覺得我今日我搬完奶粉，再去搬奶粉，再去送飯，我覺得其實已經好攰啊。但係原來其實佢聽日都要去送飯嘅。係啊，佢都出到去送飯，即係我覺得佢嗰個力量喺邊度嚟嘅咧？我今日其實我已經好攰啦，我隨時瞓低都瞓得低。係啊，我去到嗰日，我都想，我都。即係出心又出力嗰種感覺咧，就係我覺得嗰種唔識講啊嗰種，我未能夠好好咁整理啊。我都整理唔到嗰種心情。但係我見到佢哋，咁我就係同嗰班人好俾心機，係去為咗一樣嘢吹多少少啦，多少少啦。即係你唔會覺得嗰種係責任擴散咯，即係你會覺得嗰樣嘢係我好信任你，我都唔覺得你係會做錯。反而即係佢睇嘅咧，佢完全嗰種做嘢，佢唔會覺得你係會偷懶咯。你攰嚟行埋一邊啦。即係自己接力嘅人會接力翻嘅，但係你自己會，即係你自己嗰個感覺係你，即係你反而係咁樣咧，你係自己係查翻仲多咯。我見到明哥一句好深刻嘅係，佢一路嚟咧，佢話：喂，咁你哋澳門有冇啲咩地方係派飯啊？跟住我心諗，跟住我定咗，其實嗰陣時我定咗，有冇咧咁樣其實係有嘅，有啲機構係做緊嘅。但係嗰陣時我唔知啊，
跟住因為嗰陣時候我自己見識少啦，跟住我就心諗冇㗎。但係喂，可能我見識少啦。如果有嘅話，我冇嘅話就我希望佢有啦。如果有嘅話，我希望佢出聲，我有。佢冇錢派飯咧，冇錢派飯呢個就都有嘅，進居亭呢個外展裏邊都有嘅。就不過就係佢哋真係好俾心機，就係嗰個你明唔明嗰個明哥嗰個村長嗰樣嘢咧，令到我係覺得係嗰個村長唔係嗰個高高在上嗰隻村長，係親民貼地。係啊，每個人都好相信佢咯。同埋我覺得啲義工同埋啲人咧，去幫佢將個爸爸係演繹，佢係演繹到不斷去檢討啊，同埋即係佢嗰啲嘢佢都要。即係唔係有人要求會係自己要求自己咯，同埋即係佢都識講，其實揾得唔多，真係揾得唔多。佢話而家到而家仲係交租啊，出糧，出糧嗰度就係又話嗰度我就係佢自己都係仲係，你覺得佢啲錢唔係用俾自己度，佢話佢真係衰心軟咯。我就係佢令到嗰樣我就係不斷去做，不斷去做。唔好諗自己有幾多，諗下自己可以點樣做。6年唔加租，唔加價，6年唔加價。你要感動到其他鋪頭願意平租俾你去做嘢，做嗰個平衡利益嗰樣，平衡利益就係平衡利益。即係佢還即竟然可以做一個慈善活動啦。咁譬如我哋平時做義工啊，我哋做義工啦，但係我哋唔會諗咁我哋譬如做一樣嘢會唔會影響到其他人咧？咁明哥我覺得佢即係。佢會諗到其他商家利益咧，會平衡各方嘅利益添啊！呢度我係唔可以拍㗎，呢度係咪啊？係，應該唔可以拍㗎。哎呀！咁我哋出車先再去，出車再去睇下我哋尋住啲咩最同大家講。李健，Hello，我哋而家就係我哋今一次去香港，即係而家我哋喺澳門㗎啦。咁終於翻到澳門啦！終於翻到澳門啦！而家我哋係幾點啊？11點㗎喎。睇先。而家係11點4個船，咁我哋今朝係10點9嘅船嘅，咁我哋啱好就9點9嘅船，咁我哋啱好10幾個鐘啦。咁我哋使唔使重複講一次我哋今日究竟係做啲咩？嗰種領會咧係有啲人幫我組織嘅，就係人情味係。所謂嘅人情味就係人咯，即係我哋其實今日係揾人情味，就唔係其實我哋揾人情味嘅一個答案嘅機會咯，就係我哋每一次去揾嘅答案呢樣嘢，去朝呢個方向行嘅時候，身邊就咁樣又會影響身邊嘅人，去做一啲唔同嘅嘢，慢慢就發覺 keep 住去做呢件事，少到好簡單嘅事，有時候嘅話，慢慢就會有啲嘢就做到。或者咁講啦，即係我哋今日呢一次嘅行程咧，係揾人情味噶嘛。但係反而我哋就喺揾到人哋嘅人情味之餘啦，咁其實我哋算唔算都俾佢帶出咗一啲人情味，或者自己用我哋嘅人情味去影響翻佢哋咧？呢個真係呢個都係我一個值得有意思嘅地方嚟嘅。就係似明哥嗰時講話所謂嘅人情味就係咩咧？跟住係我嗰時話攞個飯盒俾啲義工咧，每個都要排成個蛇餅咁樣去俾嘅，每個都要不斷攞一啲嘅飯盒咧，去攞俾啲一啲有需要嘅街坊啦，同埋或者一啲有需要嘅人。跟住講話，不過佢都話希望佢講聲攞個飯盒俾啲義工嘅時候話辛苦晒啦，多謝你啊！我哋唔係淨係送飯，我哋送翻一份關心、一份關懷、一份人情味嘅咁咯。嗰種就係我哋要嗰隻嘢，冇錯啦。我哋互相每個人都冇去忽視到人哋，好重視每一個 step， 係每一個人與人之間嘅交流啊。嗰種就係街坊嘅味道，或者一種所謂嘅人情味咯。所以我哋希望即係我唔夠膽話可以做到明哥咁大愛啦，但係我覺得至少我希望由身邊嘅人開始做佢咯。即係你唔係話人情味嘅，我覺得即係唔撇開咁人情味啲咁大體嘅嘢先啦。我覺得至少你從明哥同埋我哋今日見到間機構，即係真係覺得真係要幫到身邊嘅需要。即係你唔可以話幫佢啊，你令到佢即係你覺得自己係一種滿足嚟嘅咧。其實有時候所以我覺得人情味都係一種滿足嚟嘅咧，都係一種自我嘅滿足。我哋覺得一種滿足係。唔係講嗰種物質嘅狀況，係一種心靈上一種感恩嗰隻感覺。即
即係你係做表達人嘅美嘅同時，你其實你個內心係笑緊嘅。係都係個感覺。跟住如果係講話人情味嗰種最後會講嗰樣嘢就係一種唔使驚失敗，冇用嗰個唔使用我哋再出嚟係成敗定即係成功與失敗，反而就睇下你有冇用心。其實都嗰時候係用心做嗰件事，即使係跌都好。咩得高就得高就係群助係啦，跟住如果係得低咧就係寡助，即係似話即係多你做得越多好嘅嘢咧，自然就好多人幫你手。做得越係反而你去到以前嘅話咧，就越少人幫你手。呢個就係一種明哥比較重要，同埋明哥其實做呢個好簡單，就係希望每個人都可以3餐溫飽。今日做個社區中心就好簡單，即係佢希望每個人都可以街坊都可以有個成長啦，即係改善到，即係佢希望可以令到呢啲嘅資源咧，可以幫到佢哋改善佢哋嘅生活。就係陪伴住啲小朋友嘅成長。好似我嗰個社區中心嗰個就係話其實，因為佢係一個男性嚟嘅，咁佢話佢機構入邊全部都係女性啦，咁佢其實佢自己都話好講笑咁樣話，要好吃香啦。咁但係佢話佢成日佢呢個比較少數嘅男性角色咧，佢可以俾到一啲單親或者其他類似嘅家庭啦，佢一個嘅小朋友一啲父親嘅角色啦，咁或者朋友嘅角色啦，咁其實我覺得佢講得好好咯，即係就算係佢同嗰班即係佢可能自己個角色係比較好獨立嘅，但係佢都會願意去同一班機構入邊嘅小朋友培養一個朋友或者一個類似父親咁嘅關係咯，即係覺得真係好有心咯，我覺得嗰間機構就反而冇計較啲人工嗰啲嘢，就係反而冇計較人工，我覺得聽完之後覺得真係好感動，同埋加油係黑咯，係咯，加油咯！跟住因為講咗好耐啦，咁希望大家包括我哋啦，都知道更多人成為睇法，同希望我哋澳門多啲實踐，好嘛？可能過多幾年就會見到我哋有實踐㗎啦，拜拜。一個更好嘅澳門，由你由我一齊延續人情味。一個更好嘅澳門，由你由我一齊延續人情味。耶！